蒜香豆豉排骨中頭飯，先預備一杯米，洗乾淨佢，跟住加返1杯水嘅份量，放入蒸籠蒸15分鐘。跟住我哋炸香啲蒜蓉，炸到金黃色撈起就備用。排骨就用2湯匙嘅鹽同埋2湯匙嘅生粉搓勻佢，之後搓勻佢，令到啲污糟嘅血水洗乾淨，沖乾淨水佢，就撈起隔乾水，再用廚房紙索乾水分，準備去醃製。先落1湯匙嘅生粉撈勻佢，落1茶匙嘅幼鹽，2茶匙雞粉，3茶匙砂糖，再落胡椒粉撈勻，再落2湯匙嘅蒜蓉油撈勻佢，鋪上去蒸好嘅飯嗰度，再落幾粒嘅豆豉，放落蒸籠蒸佢15分鐘左右，最後落返甜豉油落去，呢個中頭飯就完成啦。